站，行過嚟呢邊咧就係巴士。呢個就係食嘅嘢啦，食嘅市場咯。咁而家就係大約10點零嘅，咁我就想買啲糕點返香港。糕點嚟㗎，海蜇頭、海蜇皮，唔得意嘅。哇！啲咩蟲嚟㗎？有啲瓷器嚟啦。我睇下啲糕點先，有啲炸嘢。唔係好貴喎，20幾蚊喎。我大閘蟹都仲有。隻姜母鴨都好喎，69個9，都幾大喎。海膽星，海星點食咧？哇！會咁樣㗎？哇！我未食過海星喎。謝霆鋒嚟過嘅一間嘢食喎，咩嚟㗎啦？哇！好多生果啊！哇！未揾到我想買嘅糕點，好似冇乜嘢，全部都係海鮮。海星中嘅20，大嘅25，海膽都係。哇！啲整法都幾得意。我而家完全唔知，我等緊呢個係咪做緊呢個？我應該係加油。一碗汤配2个。
年家店。就咁打包。我也看一下了。好忙好忙，師傅好忙。小心熱到啊！你唔好行入嚟啊！你都話唔好行入嚟咯，整緊嘢啊！你企埋一邊，跟我。咁而家我哋就喺呢個尋味百家村嘅街市，呢個就係廈門嘅街市，市場有肉啦，好新鮮，有海鮮喎，呢啲福字蝦都靚。啲菜都〜話呢度就係當地人會去嘅街市啦，咁就好靚啲嘢，個個都轉晒電子支付㗎啦，而家話呢個咁多嘅呢個，好似好新鮮咁嗰啲嘢。土雞蛋，好似要買菜心喎，都係中意食菜心喎，中意食菜心喎又。我唔中意食菜。好好食㗎，所以就特登過嚟買嘅都嘛。因為死定㗎。啱啱買咗個菜心7蚊。哇！嚟到即係盡頭咧，有嗰啲好多菜啊！呢度仲多菜喎，點搞啊？睇下菜心先，呢度冇寫啊。呢啲明碼實價啦，呢啲。啱啱嗰個賣7蚊，我都唔知真定假。哇！佢呢啲平咁多嘅。寫個菜，如果佢500克，大約4蚊咁都差唔多嘅個價錢。哇，都幾大啊！呢個市場，嗰啲人話唔大，我覺得好大喎。啱啱個的士司機話：點解我哋唔去嗰個另外一個市場啊，嗰個市場係比較多遊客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度 local 啲好啲，真正體會呢度嘅。呢度有介紹下嘅街市啦，佢原來係逐個街市咁數，邊個第一，邊個第二咁樣計嘅呢個街市。咁總共有15個咯，呢度。
有海鮮。